木蘭花令，納蘭性德。人生若只如初見，何事秋風悲畫扇。等閒變卻故人心，卻道故人心易變。驪山語罷清宵半，淚雨霖鈴終不怨。何如薄幸錦衣郎，比翼連枝當日願。人生若只如初見，可能係近年最流行嘅金句。呢句流行嘅金句出自清代才子納蘭性德嘅《木蘭花令》。《木蘭花令》係詞牌，另有一個副題以古決絕詞簡有。詞人假借女子嘅口吻控訴男人薄情，仲要同佢決絕。嗱，而家男女平等，係唔係女人被男人拋棄？我唔敢講啊，閣下自行判斷啦。有人話初初約會會將所有嘅優點咧展示出嚟，結婚之後所有嘅缺點又都暴露出嚟，跟住感嘆人不對版，貨唔俾退，就只能夠感嘆人生若只如初見，咁就好啦。如果我哋可以返到啱啱相識嘅時候，就真係太好啦。我哋本應甜蜜如初，點解你會狠心拋棄我？就好似秋天對夏天嘅線咁不屑一顧。明明變心嗰個係你竟然隨便話凡係人心都易變。嗱，我哋有啲似唐明皇同楊貴妃，曾經好好，最後都係要分開。比翼連枝，海誓山盟，最終原來你都不過係一個薄幸郎。到如此田地，講冇用，怨都冇用，你走吧啦。嗱，呢首詞善用比喻同埋對比，比翼連枝實為比翼鳥同埋連理枝。出處咧就係白居易《長恨歌》中入面嘅在天願作比翼鳥，在地願為連理枝，係唐明皇同楊貴妃嘅山盟海誓，比喻兩個人永不分離。可惜啊，最後男嘅仍然係個薄幸錦衣郎。唉，海誓山盟原來都係吹出嚟噶，對比好強烈。秋風悲畫扇，比喻係被棄之不顧。秋涼啦，負心人又點會諗起夏天嘅扇呢？真係非常形象同生活化。嗱，我哋成日講路遙知馬力，日久見人心。因為時間係一場考驗，人生要如初見，一啲都唔容易。要長相廝守，自然更加難。簡單啲講，都係希望彼此念舊，珍惜眼前人。